Tony 師傅啊，死啦！我呢條黃晶係真定係假㗎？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？好嗱，好簡單喎，教你哋天然嘅黃水晶咧，每一粒咧，如果係真嘅咧，應該裏邊咧有啲唔同嘅深淺色嘅。但係你一就咁睇，好難睇到每粒有深淺色嘅喎，係咪？咁點樣啊？嗱，好簡單，揾隻咧有個白色底嘅碗，跟住咧揾啲清水放落去，好簡單，就將條黃晶手鏈擺落去。咁你留意下咧，見唔見到每粒珠裏邊咧都有啲唔同嘅深淺色嘅喎？係喎。就算咧，好似一粒珠咁樣咧，佢呢一粒裏邊已經有深淺色嘅分別嘅喎。見唔見到？好似呢粒咧，其實每粒咧唔同嘅地方，你擰下佢咧，佢就有啲唔同嘅深淺色嘅啦。咁就如果你買到啲咁樣嘅咧，就證明你係天然嘅黃水晶啦。咁就唔使驚噶啦。仲有當然啦，嚟我哋中環永吉街晶皇朝，咁就一定買到最靚嘅天然黃水晶啦，又唔怕俾人哋呃啦。記得嚟啦！